我哋轉頭見下。再見。拜拜。好啦，張，今次嚟到見面祭咧，就係一個年度好難得嘅時間，可以同 Mirror 直接咁見面啦。咁啊，都有啲同Mirror 有關嘅問題想問下你，即係喺過去嘅日子裏面，有冇啲時刻係你俾 Mirror 鼓勵到，俾佢哋觸動到、感動到嘅時刻？鼓勵到就成日都有，成日都有，即係因為佢哋咧擺喺我哋擺時間喺我哋身上面就係太多咯，跟住之後就會成日好擔心佢哋咯，會即係佢哋係啊，即係比我哋更早到現場啊，比我哋更遲走啊，即係有好多應援嘅準備，咁所以都感動嘅，即係每次見到佢哋嘅親手寫嘅信啊。做應援啊，全部都我都有睇咯，係，咁所以係有好多時間都會感動。咁今日應該再有多啲感動，因為我哋個信件收集箱都會有一堆嘅信件，又會再拎俾你，今晚翻去慢慢細閱。同埋嗰個咁唔怪得知啦，有食應嘅話，一定係攞好多盒翻屋企，再加賺嘅，即係啲應援嘅食物你就可以攞翻去嘛。哦，係咁。即係年度嘅難得嘅機會，如果係同佢哋面對面講一啲嘅説話，又最想同我哋講嘅係咩？多謝咯，多謝你哋每一位由我哋可能寂寂無名啦，即係有可能有好多人支持咗7年啊咁樣嗰啲咧，即係成日同我哋講，跟住係好窩心嘅一件事咯，即係好多謝你哋咁多年都對我。又或者我哋不離不棄，多謝。感謝嘅説話，除咗講出嚟，當然可以憑歌寄意啊！不如我哋就將舞台交俾柳應廷。咁場嘅朋友咧就唔使擔心，其實都係有新歌聽嘅，送俾你哋大人之後。我可察覺愉快，累了總會
這盔甲已崩壞。當起天真怪獸，讓我將童年到底。放棄進階那之間可不可？任我好問好奇，就算錯，請不要怕。隨便途幻無定界，更輕快。其實怕回看一眼，發現多喘氣得到的，也只得片面。我面都惡了今天，終點卻是起點。當初很想變大人吧，裝不起的世故，未稱身那套衣服，或太怪。當起天真怪獸，直接將童年倒帶。再次勇敢去相信，可不可？讓我好問好奇，就算錯，都不再怕。從來如孩童地過，靠率性見解，對束縛說拜拜。Thank you。唔該晒張，我哋轉頭再見。好啦，呢個時候。